哇！今年唔知做咩，咁多雀仔喺我哋嘅後丫嗰度食嘢。隔離又冇喎，淨係喺我哋呢度啫喎，咩料咧？頭先一氣飛上去屋頂，點解淨係喺我哋嘅一啊？唔知。嚇！你睇下嗰度都有好多喎，你睇下乜料啊？我做三車好玩嘅。我哋冇嘢，我哋冇嘢啊！佢會唔會攻擊你㗎？可能。去到嗰度啦，你睇下，有咁多嘢食咩？走啦！哎呀 ，sorry 啊，真係食咗慣啊，因為我再影下，我再影下，我再影，影緊。好似跌落嚟咁樣，得人驚啊！你睇下喺個屋頂度咁樣飛落嚟，真係得人驚啊！乜料啊？可能咧，今年咧天氣暖啊，啲雀咧覺得咧佢即係唔會過冬啊，所以咧就一路留咗喺度，而家走去揾嘢食啊！你話係咪啊？我唔知。我就覺得係咯，嗱，哇！佢要揾蟲食啊，應該係。其實揾唔到啊，啲蟲死 Q 晒。咪就係咯。好傷喎。
佢又翻嚟我哋呢度啦，佢又翻嚟我哋呢度喎。嗯？嗯，個爹冇嘢食啊！咪佢哋嗰啲屎咯，佢哋唔係狗啊嘛，狗食屎，啲雀唔會食噶嘛。嚟啦嚟啦嚟啦！喺晒啲樹葉、樹枝度。有聲㗎，佢哋飛過嗰陣，嘣一聲㗎，真㗎？係屋頂嚟啊！屋頂隻頭先，哇，幾多啊喺個屋頂度，哇，想點咧真係，可能我哋得我哋有丫啊，所以咧成日都走過嚟啊，哇，好恐怖！佢喺前邊咯，佢就喺嗰棵樹嗰度，唔知我哋個分。